燜羊肉千祈唔好直接落鑊燜啦，咁樣燜出嚟啲羊肉又酥又柴。今日呢，我就將從一個80歲老師傅嗰度學翻嚟嘅一個配方，免費分享俾大家。燜出嚟啲羊肉啊，好似嫩豆腐一樣咁嫩口，入口即化，真係特別送飯㗎。建議呢，收藏保存好，立秋之後啦，一定多食少少羊肉同屋企人補補佢。首先呢，將呢個羊肉凍水落鑊，加呢一個骨子皮，同埋呢一個高度白酒，可以好有效去除嗰陣腥臊味嘅。嗰啲臊味血沫煮出嚟之後就撈出嚟，用熱水清洗下啲羊肉，咁樣洗乾淨佢。唔好用凍水噃，如果唔係真係曬你牙啦㗎。為咗防止呢條視頻你劃走之後呢，又揾唔到我，你可以先俾個大大嘅讚俾我先，或者收藏好呢條視頻，方便日後你想學嗰陣仲揾得到我呢條視頻。然後往裡面加入一殼仔菜籽油，再倒入呢啲羊肉，大火開到佢炒出油脂為止，炒到微微發焦黃色啦。羊肉好食嘅關鍵就嚟啦，放啲小茴香，小茴香呢就可以快速滲入呢個羊肉入面，將原有嗰啲香味激發晒出嚟嘅。第二就要放白芷，白芷呢可以好有效咁去腥增香嘅。白芷、小茴香、山楂，啲冚唪唥要放嘅嘢都擺晒喺個料包裡面啦。入面呢仲有10幾種香料，都係我哋專業嘅大廚按照比例配好俾你嘅。配料表仲非常之乾淨，佢就係專門用嚟燜羊肉牛肉嗰啲湯料包嚟嘅。呢一個羊肉燜得香唔香就全靠佢㗎啦。幾蚊雞咋就有一大包啦。入面呢仲有10幾細包。無論你燜牛肉羊肉定係整嗰啲乜滷菜嗰啲一次放1包就夠㗎啦，味道哇瞬間上晒頭。再俾支啤酒落去，咁樣去腥增香。一定要加熱水鎖住啲羊肉嘅營養，細火慢慢燜佢90分鐘。之後再倒啲白蘿蔔落去，再燜翻佢3個字。最後呢，放啲蒜葉落去，大火收下汁。哇！咁樣燜出嚟啲羊肉軟爛入味，特別好食送飯嘅。哇！如果你咁都唔知道嘅話，咁呢個燜羊牛肉專用嘅湯料包去邊度買得到？你出去買又驚話買錯咗噃，你可以點開我個頭像㗎，裡面有個商品櫥窗，同大家準備好晒㗎啦。趁住我哋入秋有活動噃，臨帶啲返屋企整俾你屋企人試下佢啦。